我哋繼續儲一儲呢個經驗值先，唔係儲一儲呢個血瓶先，錢儲血瓶。我頂！我頂！OK，搞掂。好啦，買埋啲血就開工啦，就去打 DLC 啦。好，買完啦，可以去打 DLC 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嘅開始地點係呢個研究大廳嘅，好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叉蛋飯玩呢個血緣詛咒嘅 DLC The Old Hunter 嗰個古老嘅獵人。啦，咁咧喺我之前偷玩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咗落去原來係有嘢拎嘅，咁我而家落去拎翻先，順手 𥄫 下呢個。咦，係冇嘅喎，係睇唔到個眼球墜子入邊嘅喎。係啦，上嚟啦！我就係見到呢嚿嘢嘅，個聖棺，聖棺上有座椅。哇！後面睇會點先？後面係冇嘢喎。係啦，就有呢個嘢拎啦，拎翻先。拎勞倫斯嘅頭骨啊！咩係勞倫斯嘅頭骨咧？睇下先。冇嘢嘅喎，都係冇嘢嘅喎。啊，呢度治療教會嘅第一任教主勞倫斯嘅頭骨啊！治療教會第一任教主勞倫斯嘅頭骨，事實上佢成為第一隻聖職員野獸，佢嘅人類頭骨只係存在於夢魘之中。呢個頭骨嘅象徵勞倫斯嘅過去，同埋佢冇辦法守護嘅事物。佢注定要尋找自己嘅頭骨，就算揾到啦，都係揾唔到自己記憶嘅。咁有咩用呢？翻去睇下有冇嘢買先。如果跌落去會點呢？可以試下喎，真係。上去買嘢先。喂，去上去。應該拉完之後試下跌落去睇下會點先。玩完獵人夢境，勞倫斯啊變成一個聖職員野獸，即係治療教會永遠都係整啲野獸出嚟，唔會有好結果。咁做咩要入治療教會咧？為咗啲咩咧？獲得物品。睇下先，冇特別嘢，冇特別嘢，有血石。治療教會打樁機，路德維希聖劍。
都係冇特別嘢。咦？咁勞倫斯嘅嘢就勞倫斯嘅有咩用啊？開門咯，可能係，可能開門。睇埋呢度，睇下咪有啲咩特別買先。短儀式金杯，OK， 即係冇啦。研究大廳，試下撩落去睇下會點啦。好啦，撩翻落去先，試下搭升降機向下睇下會有咩拎。應該都係有啲寶物咁樣嘅。正常嚟講，呢隻 game 嘅設定應該係咁。好，操作裝置，指板字無法操作。OK， 上去啦。操作裝置，而家落去好似緊張啊！突然之間覺得真係有道門，真係有嘢拎，西非利，太好啦！真係有嘢拎，果然係冇估錯，教會加農炮。而家跳上去，真係冇啦，真係咩都冇啦，冇得再落啦。睇下教會加農炮先，唔夠力，血質要16喎。治療教會所使用嘅巨型武器，呢種加農炮咧，具有呢個曲射彈道，並在撞擊到物體時候咧會爆炸嘅。最初係設計俾頭腦簡單、四肢發達嘅莽夫使用，而非一般獵人。但係呢啲莽夫咧對於操作槍械毫無慧根啊，因此呢種武器咧永遠只能夠儲存室裡面默默地積着灰塵。咁同呢個有咩分別啊？睇下先，消耗小型子彈10，消耗子彈12。哦，消耗少5粒子彈。好。到站。操縱裝置，撕嘅頭骨，拜拜。上一集咧，我哋就開咗呢個密道，咁就可以用呢條密道上去3樓。你睇下。
拜拜。咦？咁都唔死喎！哇，咁都唔死嘅，食屎啊！拜拜，掃死你！我睇下點行先可以。唔係呢度啦，呢度上次俾佢陰過啦。哦，Maria 女士，救我啊！我咩都聽唔到啊！交談先。哦，Maria女士，救我！我咩都聽唔到。我救佢唔到。唔好理佢啫。睇下先，呢度要點行？呢度咁樣落返去？唔係啊，呢度過唔到去啦，肯定。上次先中過伏。有嘢打。搞掂。好似唔係幾好喎，咁行。咁行唔係幾好。喺呢邊走先。呢邊跳落去啦。OK。呢度上去，唔係呢度唔可以上去。呢邊落返嚟。個陽台我出去及嘢先。我又喺呢度，有啲迷失添。點好咧？呢度係邊度嚟？我頂！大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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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死啦我！死啦我！Oh shit！隔住埲牆應該無敵㗎啦，應該咁都賴嘢。跟住上去啊，唔係喎，呢度落返嚟嘅喎。點行咧？應該點行咧？照樣上去先啦，呢度係最安全嘅呢條上去嘅路。開門喂！及下你先。彈起一粒的，啊彈起啦！又對錯位，呢度應該咁樣過去啦。頂 lock 錯，呢度係啦。落去啦！食屎啊！我頂！拜拜！點上去啊？喂，我覺得呢個位係可以轉嘅，遲咗一定會揾到方法轉佢。我頂！哇！竟然係咁，黐線嘅喎！1、2、3、4、5喎，黐線嘅喎，唔係篤一篤就死嘅啦咩？勁咁多嘅呢度啲人。